條6號開往青衣站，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Kaiwi Motorbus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route number 249X to Xinyi Station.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we approach various midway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各位乘客，欢迎乘搭九龙巴士公司249X 线。本班车将由博康开往青衣站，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祝各位旅途愉快。The next stop is Sha-Tin Town Hall. 下一站是沙田大會堂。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行去青衣城都得嘅喎，你想唔想去青衣城？即係你都想去睇車車係咪？
懟埋佢先打燈。係啊，下一站係帝都酒店。即係趌個頭 The 先打 next 燈 stop 嘅 is 咁樣。 Royal Park Hotel。咁下一站是帝都酒店。跟住我就話呢個係職業司機嘅吉線 Please 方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咁啊，好彩都有打燈啊，食埋個位都唔打燈。哦，呢香港有多數打喎，打一兩下都打喎，好少。咪點都要打燈，因為你有 view cam 啊，到時有啲咩嘢，即係有啲咩意外嘅話，咁你有晒 cam 話啊，你冇打燈，我有打燈，咁呢都係要保障自己嘅打咗燈。咁但係你係打完燈先攝，一定係攝咗埋佢先打燈咁呢啲。咁就會打其實打都係打一兩下咁樣。貴嘅。天王你諗下全部都唔做，咁你一定佢話啊，Terry 每一次出街之前咧，都會用好多時間去 check 清楚所有最抵，即係用邊張卡消費啊，有啲咩商場優惠。總言之，佢會佢有強迫症嘅，佢話佢屋企每一個人都有強迫症。咁嗰陣佢仲係啲數碼相機嗰陣，佢都成日行，成日喺旺角度，成日隔到個最平嗰度，佢都好開心啦，花咗成日。佢話咁樣揀平20蚊嘅，都好開心。佢話佢出門口之前咧，成日都會搞到好似門口，就係佢有好多嘢要睇，check 晒所有 website，即係邊個商場點樣泊車最優惠啊，點樣用啲 coupon 啊，點樣換啊咁樣。佢就即係佢唔 check 晒咧，即係應該發現咗自己蝕咗咧，就會好唔安樂㗎啦咁樣。即係可能有一個人未用呢張卡優惠平20蚊冇用到咧，佢就會覺得好蝕底，係啦好蝕張。咁而有一次同余海即係總言之有啲矛盾，就係只係在於咧。咁余海咧個強迫症就在於咧，佢咧就寫碌屎啦，咁就用開嗰支筆嚟寫，即係嗰隻黑色嗰隻粗幼，咁係佢話，即係因為因為嗰本簿成本都係用嗰隻筆嚟去寫嘅，跟住佢就接受唔到用個第二支筆，係啊，即係同樣都係黑色，但係個粗幼啊，個質感都係唔同。佢就話咁樣會成本筆記都冇用㗎啦，我就會唔想再讀㗎啦，咁就好心急，就催阿媽喺樓下幫佢買支筆咁樣。買翻同一支筆。係啦。咁唔係應該有幾支喺屋企嘅咩？應該。就係用晒咯，咁樣咁啱。咁阿 Terry 就話咧，佢 check 到邊間商場有優惠可以用 coupon 咧，就即係可以換到啲 coupon，咁嗰度不如喺嗰度嗰間文具鋪買啦咁樣。咁但係要過2日先去嘅咁樣。跟住就係啦，佢就話點解唔可以用住係啦？點解唔可以用住第二支筆先咁樣？而要明知樓下係慳咗幾蚊？係啊，10零蚊咯，我諗一支筆。仲咁明知點解你係要俾錢買？去商場就有 coupon，但係唔使錢用到支筆，唔可以用住第二支先屋企咁多筆咁樣。即係每個人唔同嘅強迫症就發咗咁樣。即係阿 Terry 嗰個慳錢強迫症咧，就覺得一定係用第二支筆，而唔會明知樓下貴啲都俾錢喺樓下買，太蝕底啦咁樣。你明知貴啲都買咁樣。咁阿余海就係啦，就話呢本冇用筆寫咗嘅話，就會唔想再溫啦咁。咁應該好少都係大門喺樓下買咗佢。梗係落樓下買啦，唔使諗。你過幾日去商場，你換多10支咯。
Stop 就話 at 佢係潔癖嘅 Shakun 強迫症。 Temple。佢就潔癖。下一站是車公廟。咁啊，中山中睇都係應該請緊扶手。因為佢屋企咧真係 Please 藍 hold the 嘅， handrail。即係個地板咧令到咧反光啊，可以照到裙底。唔係一日拖3次，一日拖3次地嘅咁啊！唔記得咗呢個邊個講英做當年講咯，佢話每個月阿媽買清潔劑嗰啲錢都要買，即係當年喎，應該係樽都未出世當年喎。潔得喎，應該係啲嘢好乾淨，盡量都收埋啊。咁佢同埋點解我冇癖嘅？收即係點解我冇癖嘅？我有咩癖啊？地咧，佢唔知咩嚟，即係佢同事梗係好多人自己啦。易服癖，即係嗰啲叫咩變裝癖咯？你話？我唔係，都唔係癖啦。好啫，呢個係。係啊，變癖嗰啲就日日都變啦。如果係癖嘅話，即係我着唔到普通衫就會變裝癖啦。日日都古裝人咁樣出街咁樣，或者攞嚟彈。乜情深有咩癖啊？即係買嗰個人都要讀冇情深就冇咩，情深就好緊張自己食食咯就成日搞到又肚痛下一站啊，係大圍轉車站係啊，深水村星明樓。又食又嘔啊咁樣咯。The next stop is Taiwan Bus Interchange, Sunbeam House, Sunshine Estate。即係緊張得嚟。跟住有講話阿楊海咁樣食咁瘦都要食到咁清咁樣。咁但係阿空話咁佢起碼肯食嘢啊咁樣。請接右扶手。就阿瑞提出嘅，唔係我講嘅，即係佢問大妹會唔會覺得佢咁樣唔係幾健康，有啲擔心阿瑞就話，跟住阿空就話咁佢起碼都肯食嘢啊咁樣，咁佢話如果你再話佢可能食都唔食噶咯喎咁樣，都有道理嘅。跟住佢話其實係食得清啲瘦啲咯，佢話又唔會夠唔夠營養嘅，即係都計，即係佢有個唔知話大妹話佢用唔知79蚊一個月咧裝一個 app， 咁然後個 app 咧就會係啦，教佢點樣食。係啦就係啦，咁就會清啲嘢嘅，即係佢攞住個電子磅，係我要買電子磅。下一站係大圍站。買翻個靚啲電子磅，準啊！話係啊，下一站是大圍站。買咗幾廿年請啦，緊幾年啦，買香港都用咗幾 Please 年 hold 先 the 咯。 handrail。又無端端又嚟嗰間學校，跟住就話要會好，即係總言之好準嘅就總言之即係可能咧，佢話80 gram，佢81 gram，即係個番薯只係食80 gram，咁個番薯係81或者82 gram 咧，佢都要切埋，唔係一搣就走啲，一定要好 exact 嘅，好都係好強力仔，成家都佢大妹話成家都強力仔。我好憎人呢啲咁 rigid 嘅，其實我覺得都得。相對嚟講，阿公嗰啲工作
喺啲商場嗰度咧，正路你要搭 lift 㗎嘛，即係嗰啲升降機。呢個約咗第二日，佢升降機就壞咗。咁佢老豆嘅家佢一日咧，即係可能佢啲阿哥就唔想兜太遠，咁樣揸住呢啲電動輪椅咧，去鏟上個扶手電梯。咁結果咧就翻轉咗咁樣啦，即係打親咁樣，所以就冇好嚴重嘅。跟住心話都幾用。係咯。咁都得，唔係有時呢啲你自己唔知自己搭到喎，仲會撞到人喎。後面個婆咁俾你鏟咗落去，又搭到你點算啊？如果你見到個人咁樣鏟傷，我都唔夠膽埋佢。唔係咁，但係有啲阿婆眼又模耳又聾喎，佢淨係望到前面，見唔到你㗎嘛。但係你真係到好似我咁諗起點樣實行呢樣嘢上嚟，你就會諗下哇，上有家有仔啦，下有細路點樣處理咁，仲有咁多即係
有分段收費。係啦。下一站係長青村天媽橋樓。都營造到真係10個孫好一視同仁，但係佢哋都深深感覺到議政嘅地位係應該最喺即係喺兩老心目中嘅地位係至高無上。唔係，即係主要之唔好講至高無上呢幾個字啦，即係令佢哋最開心嘅，即係佢哋都係最開心嘅討論自己嘅男孫咁樣。應該佢即係佢話我應該係呢個係豐功偉績嚟嘅咁樣，生咗但係咧，義津咧，佢哋都話，因為係男孫，都應該係開心，都係即係僅次於議政嘅開心。跟住佢話，因為阿公佢話當年咧，咁就唔知好似阿媽去探佢，就啱啱生咗阿 Jason 咁就咁樣就話恭喜即係唔係咁，唔係話唔係成日講啊恭喜你啊！做婆婆，咁嗰陣咧，連義津都有話，跟住佢人哋嗰個路人甲嚟嘅啫嘛，即係恭喜你啊！你有對孖孫仔啊，又做婆婆，跟住話其實我就中意做媽媽多啲，跟住都真係唔係跟住真係嗰個人路人甲嚟嘅啫嘛，你話哎呀多謝好開心啊咁樣，一嘢就話其實我覺得係中意做媽媽，因為我話咁真生第一個生咗個津咁樣嘅仔咁樣，我話咁埋咧失望咁樣，跟住佢話因為係嫲嫲啊嘛，就係姓黃嘅始終都係開心，但係應該唔使好埋就唔開心，就直情係圓滿嘅都，即係你個阿媽覺得圓滿嘅。係咯，俾咗成1000蚊利是啊！阿津都乖，即刻同我報係啊。跟住我都有即係 WhatsApp 啦，伯母太客氣啦，點咯都。唔係，我邊有伯母嗰啲？同埋我同阿空講你都溝喎。唔係因為點解咧？個靈格嗰個顏色咧，你都 keep 低佢 contact。即係靈格呢個係都整嗰啲波唔緊要啦，多過一個唔多，少一個唔少。唔係，我覺得係啊，但係鬼佬最中意啦，鬼佬最中意啦。跟住話咧都唔係即係有錢又即係俾利是你又唔代表佢好有錢嘅，即係可能有啲我同阿即係可能佢都冇乜錢，例如嫲嫲即係阿爸阿媽嫲嫲爺爺其實都冇乜錢嘅，但係都俾因為好錫你，所以都俾利是你咁樣。跟住咧咁啊講咗阿婆啦，即係姨咧，即係佢廿蚊。因為姨婆都冇乜錢嘅，見佢屋企都係
知你冇女按揭啦，唔知啊。啊細佬又整爆咗佢個拉你咁啊爆咗佢咩啊？個摩電話個網係啊少少花啫。幾時喺英國？係啊，唔係可能佢啲唔知阿鋭就話有個 iPhone 11，阿津嗰個就 iPhone 11啊嘛，又話有個安琪可以俾阿津用咁樣，但係琴日唔記得咁樣。係啊，會唔會嗌啲梳化你買個梳化啊？你買咗？細佬真係事前財富訓好啊！佢又好捨得喎，佢自己唔捨得買嘢咧，好似阿津咁唔捨得買嘢俾自己喎，慳住用唔捨得。但係咧，到呢啊，俾錢啊，即係嗰啲我請晒全家嗰啲咧，佢話佢不買即係隻狗仔俾佢咯，買個貓套。請全家食希望又唔識食嘢，佢一樣到呢好得意㗎，喺你面前跳舞㗎。即係眼都唔眨喎，立住4條龍啊，買晒佢。佢攬住4條龍咯，佢真係好搞笑。4條龍，我哋係翻問你買晒佢，嗰度200貨。咁你可以話佢心地善良啦，或者亦都可以話佢暫時對金錢嗰個概念都未係好美景花園。實在咁樣啦。The next stop is Mayfair 即係 Garden。唔係好緊張錢嗰啲嘢。下一站是美景花園。請緊手請扶着後背，請緊握扶扣手。咗你嘅真係，咩啊？唔捨得佢唔開心㗎真係。係咯。係咯。
手。